食定嘢先至去考試咧？因為考試期間就 suppose 唔可以食嘢嘅。咁至於點樣温書咧，其實每個人温書會有唔同嘅方法啦。咁但係如果其實for 101C 嘅話，我會好似我頭先同大家温書嗰個模式咁，你睇咗個 learning outcome 先，你睇咗嗰個書，其實你讀完呢個 unit 之後，其實係應該要識到啲乜嘢。例如我頭先 highlight 咗嘅，你要知道唔同嘅結構有啲咩特點，有啲咩功能。咁同埋可能有啲係可能要知個過程啦，係咪？有啲可能係要知道一啲恆定啦，唔同嘅書即係唔同嘅 unit 佢嗰個 learning outcome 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咁所以你要望住個 learning outcome 先，咁然後你温完書之後再翻去個 learning outcome 度睇下你可唔可以答得翻嗰啲問題，係啦，即係你見完個 learning outcome，佢係要你可以講到個呼吸嘅過程嘅。咁你温完書之後，你係咪真係可以講得翻個呼吸嘅過程咧？係啦，咁當然你中間你點樣令到你可以記得翻或者講得翻呢個係每個人嗰個方法會唔同，我好難可以去一句就天書咁樣啦。上年有幾多人合格唔講？我就係可以話唔多，你有温書應該係可以嘅。好。功課嘅 model answer 我哋係唔會 release 嘅，係啦。咁所以你哋如果真係想知道其實究竟自己係好，如果個條功課你係好低分嘅話，你可能你可以問翻 tutor 或者問翻我，再睇翻究竟你係咪其實睇錯條題目啊，答錯咗啊，定係你係我頭先所講嗰啲有題目你冇中間咧？因為通常 tutor 都會剔你有啱咗啲咩 point， 咁你就其實你會知道自己啱咗邊一 part， 咁你可能再問翻，咁其實有啲乜嘢係 miss 咗，但係我哋唔會逐個 point 話俾你知嘅。補習課入面係有啲問題或者 MC 啦，呢條問題唔係非常之好。咁補習課嘅 MC 我覺得係值得去温翻嘅，雖然我唔會翻查翻同一條，咁但係其實啲內容嚟去都係咁樣嘅啫，咁只不過係點樣去 restructure 嗰條問題嘅啫，係啦。咁所以你温翻嗰啲補習課嘅 MC 係有幫助嘅。但係啲補習課嘅問題咧，即又係要揀啦，同你功課嘅問題一樣。如果嗰條問題係真係去幫你温翻嗰個正常嘅解剖生理嘅嗰啲問題，可以值得温翻咯。咁但係補習課嗰啲問題，我會話有啲真係好離地啦。咩為之有啲好離地咧？就係應該冇改嘅。去到神經系統嘅時候，有條問題啊，點解通常搭巴士坐車尾就會好眼瞓啊咁樣？嗰啲就相對地離地少少嘅，嗰啲你可以唔使理啦。係啦，但係温翻正常解剖生理嗰啲咧，咁係值得温翻嘅，因為其實幫你温翻個內容啫。然後頭先 highlight 嗰啲係咪考試嘅重點？總之我頭先講嗰啲就係重點啦，冇 tips 有重點係嗰個。畫圖可以用鉛筆嘅，但係其他就用翻原子筆會好啲。考試地點你哋應該可以自己睇到嘅喎，因為你哋會分咗唔同嘅考試場地㗎，咁所以你要睇翻自己嗰張考試嘅 slip 去邊個 site。好，咁跟住我哋就去翻，而家去到單元6啦。咁泌尿系統啦，咁頭先我一開波問你哋邊個最難嘅時候，我就話泌尿系統你有時間嘅就温啦，係你覺得好難嘅話 ，OK 嘅你放棄佢啦。咁因為泌尿系統咧，其實個過程主要就係講緊呢一啲尿液嘅形成啦，但係其實嗰個機制真係for 101C 嚟講，個機制係講得太複雜嘅，咁所以你知道有3大步驟就夠㗎啦，即係嗰所謂嘅3大步驟就係就會係呢個過濾啦，跟住再吸收啦，同埋分泌。你知道有呢3個 step 已經好夠㗎啦。咁主要咧，我想你知道嘅咧，其實就係又係啦，我哋去翻啲最基本嘅嘢啦，就係成個泌尿系統點樣製尿，其實主要都係個腎源去做嘢嘅啫。咁腎源結構啊嘛，係咪有腎小體、腎小管、腎小體又再分腎小球、包氏囊咁樣。咁
知道下嗰個腎源嘅結構，同埋排尿嗰個控制，即係例如啦，又用翻考試啦，你個膀胱脹咗之後，你就會有尿意㗎啦嘛，係咪？咁考緊試嘅時候 ，suppose 咧就可以選擇唔去廁所住嘅，咁點解咧？咁於是乎，其實你會知道成個排尿嘅有啲肌肉係自主神經控制嘅，有啲肌肉係意識控制嘅，咁知道呢個都好夠啦。好，錄完啦。好啦，肌肉就係頭先另一個，有時間先啦。係啊，骨同肉啦，咁骨肉，咁我哋會知道啊，其實骨會有唔同嘅功能或者係特徵啦。咁其中點解我哋可以喐動到？其實除咗骨肉之外，最重要係因為有關節啊嘛，係咪？咁所以有印象有啲咩唔同嘅關節啦，或者係例如我嘅 hip bone，其實係 hip joint 係咩類型嘅關節啦，我嘅 elbow joint 係咩類型嘅關節，因為影響到佢可以喐動嘅幅度啦。咁然後我一開波有啲同學 miss 咗講多次啦，我哋有講過肌肉收縮放鬆就係一個所謂嘅過程啦。咁但係嗰個又係啦，去得太複雜，未必可以用到啊！即係我考你嗰個 sliding theory 係冇用嘅，你唔會 apply 得翻出嚟嘅。但係我想你知道嘅咧，就係其實有啲乜嘢會 trigger 個肌肉收縮咧？肌肉收縮個過程之中有啲咩元素咧？咁當然有神經衝動啦，係咪？咁於是乎會有乙醯膽鹼啦。就係嗰個神經傳遞物質啦，咁去到嗰個神經肌肉接受器嘅時候，即係或者係嗰個神經肌肉接合點嘅時候，係啦，唔同嘅 terms， 咁其實會 trigger 鈣離子嘅釋放啦。咁啲鈣離子原本喺邊咧？點解會無端端釋放咗出嚟咧？係啦，咁然後淨係得鈣離子都唔夠，仲要有埋能源，即係 ATP，咁最終咧就會有我哋頭先所講嗰個 sliding theory， 跟住個肌小節就會縮短咗，就所謂嘅肌肉收縮咗啦咁樣。咁你哋知道有啲乜嘢係需要嘅？咁即係你知道啊，原來喺啲鈣分泌啲鈣釋放唔到出嚟，或者冇能量嘅時候，其實係做唔到肌肉收縮呢件事嘅。好，咁肌肉就完啦，有時間先啦。跟住你哋見到終點㗎啦，而家去到8啦，8係內分泌啦。咁我頭先見好多人話內分泌好複雜嘅，咁其實咧好複雜係因為佢多嘅啫，但係嚟嚟去去咧嗰個 pattern 都係一樣嘅，我哋一陣可以講下。咁其實成個內分泌係講啲咩咧？就係唔同激素嘅功能，同埋佢點樣去被分泌出嚟，或者係點樣所謂嘅調控啦，係咪？幾時分泌得多，幾時分泌得少？咁於是乎，成個內分泌系統咧，其實 focus 咗喺唔同激素嘅作用啦。咁然後就係個分泌嘅控制啦。我跳一跳，我哋講咗唔同激素嘅作用先。咁我想跳去講啲咩咧？就係其實你哋講緊唔同激素嘅時候，又係嗰句啦。有啲腺體其實佢可能有唔同嘅細胞，唔同嘅細胞分泌緊唔同嘅激素嘅。咁所以如果你哋係講開嗰啲腺體嘅時候，如果你要講話嗰個腺體分泌咩激素嘅，你記住要標明翻個細胞啦。例如胰臟分泌胰島素係唔夠嘅，胰臟 beta cell 先會分泌胰島素嘅，係咪？好啦，另外就係想大家有個認知啫，就係呢度其實我頭先話，雖然內分泌好多咁，但係嚟嚟去去都係跟呢個 pattern 嘅，係啦，就係因為好多嘅激素都係跟呢個 pattern，就係有個 trigger 啦，咪一定有個 trigger先，咁然後去咗下視丘，咁然後咧就會係一係就去個腦下腺後葉，直接會有激素嘅分泌，一係就去個前葉，咁於是乎咧個下視丘就會分泌一啲乜乜乜激素嘅色素，或者乜乜激素嘅激素，嗰個 term 嚟嚟去去都係呢個 pattern 嘅，你哋有冇印象啊？咁然後就會刺激個腦下腺前葉，或者你叫腦下垂體啦嘅前葉，咁就會釋放嗰個乜乜激素，或者分泌嗰乜乜激素嘅促素，
咁然後就去到嗰個腺體，又或者嗰個腺體嘅某一個細胞就分泌嗰個激素啦。咁然後個激素就去目標細胞或者器官咧去做佢要做嘅作用啦。咁呢個其實嚟嚟去大部分都係行呢個 pattern 嘅。咁嗰啲小部分咧，有部分嘅激素咧就係唔係跟呢個所謂嘅下視丘垂體徑嘅，就係直接分泌。例如胰臟環係咯，係咪？或者係腎上腺腎上腺髓質，腎上腺髓質就係跟神經衝動噶嘛，係咪？交感神經刺激就會刺激個腎上腺髓質分泌分泌咩咧？噏唔出分泌呢個adrenaline 係啦。咁然後咧然後咁皮質咧，皮質又會有另外一啲分泌，就會係例如一啲糖皮質素係咪啊？皮質醇 cortisol 嗰啲就係皮質釋放嘅，咁皮質分泌嘅，但係嗰個就跟下視丘垂體徑啦。咁有咩分別咧？兩個都係應付壓力嘅，咁你呢個要識分啦。即係原來水質嗰啲行交感神經啊嘛，係咪？咁就係應付短期壓力嘅。但係你而家去到12號或者成個月係一個 torture 嚟嘅，咁呢個應該係一個相對嚟長期少少嘅壓力啦。咁可能個腎上腺皮質咧，嗰個 cortisol 皮質醇咧，對於應付長期壓力咧，就嗰個功用會多啲啦，係咪？好啦，夠啦，知道呢樣就夠啦。好，咁跟住主要就係咁嘅啦。咁所以內分泌又係有時間先啦，係啦，因為其實你哋去到生殖系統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內分泌。好，我哋轉完翻去直路啦。生殖系統，咁我記得咧，生殖系統咧，我哋個功課咧就問咗好多女性嘅生殖生理嘅，係啦。咁於是乎咧，自己去 interpret 啦，反對號你自己諗啦。好，咁我哋又去咗 learning outcome 先啦，陣先翻嚟呢度。我哋去咗 learning outcome 先。好啦，咁成個生殖生理又係啦，結構就會影響個功能，咁個功能其實就控制緊生理啦，不論係男性或者女性嘅生理啦，嘅生殖生理啦。咁要做到呢啲生殖生理嘅時候，其實好多激素都做緊嘢啦。咁於是乎你哋個功課嘅時候咧，就問咗好多女性嘅激素啦。好，咁於是乎自己去諗後面嗰句係咩啦？好啦，咁呢啲激素其實主要做咩咧？其實佢哋主要會負責可能係一啲精子卵子嘅製造啊、性徵啊，又或者如果係女性嘅，可能係關呢個懷孕、生產或者係 even 去到哺乳嘅時候，都會有多唔同嘅激素去幫緊手或者影響緊啦。好啦，咁我哋翻去再 detail 少少啦，去翻個 content table 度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講構造功能嘅話，咁仲有冇印象？呢課應該比較比較新教啦。男性生殖系統有主要器官就係個睾丸 which 係會製造精子啦，係咪？所以係主要嘅生殖器官啦。但係佢有好多附屬器官嘅，包括生殖道啊，一啲附屬嘅腺體啊，或者係一啲外生殖器，咁自己去揾翻分別有啲乜嘢，佢哋分別做緊啲乜嘢功能啊？又或者嗰啲唔同嘅附屬腺體，其實佢會分泌啲乜嘢咧？嗰個分泌物對於個男性生殖生理有啲咩功能咧？咁樣好啦，咁然後頭先講嘛，個生殖生理其實好多時都係由激素控制噶嘛，係咪？咁所以你哋要知道激素點樣控制到嗰個生殖嘅生理啦。唔同嘅激素，咁於是乎你答得激素嘅話，你就要諗翻去頭先內分泌嗰課啦。雖然我話內分泌嗰課有時間先啦，但係我頭先教咗你個 pattern 噶嘛，係咪？咁你要出翻個 pattern，你逢親答啲關於內分泌嘅控制嘅時候，你一定要答得翻個 pattern。咩叫答得翻個 pattern 咧？
除非嗰個激素唔係行下視丘垂體嘅，例如胰臟唔係嘅，咁你就可以直接胰臟 beta cell 分泌胰島素，胰島素做啲乜？係咪？但係如果嗰個激素係行下視丘垂體徑嘅話，你達得一個激素嘅控制嘅時候，你一定要用下視丘分泌啲乜嘢色素或者激素，咁然後就會刺激腦下垂體前葉，係咪？跟住就分泌啲乜嘢，然後就去到嗰個相對應嘅腺體，就分泌最終嗰個激素啦。咁然後個激素會喺啲咩器官或者係咩細胞度產生佢嘅作用咧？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謂嗰個 pattern 啦。好，咁女性生殖嘅生理，我頭先講過，我哋功課做過啦。完啦。好，你見到終點啦，第10個。哇！你見到好多字啊！成課都係。我去翻個 learning outcome 先，唔好意思，俾我碌走。好啦，咁最後一個單元咧，其實有2個範疇嘅，其實即係你哋 day school 都分咗開2 part 啦，係咪？咁一 part 咧係講微生物，一 part 係講免疫系統。咁佢哋通常都係一齊講嘅，點解咧？因為微生物係我哋知道有大部分嘅微生物其實係好嘅，或者佢唔會致病嘅，但係有啲係會致病嘅微生物㗎嘛。咁但係佢整唔整得病我哋，其實都好睇我哋個免疫系統夠唔夠勁㗎嘛，係咪？一就係敵軍有幾強大，二就係我軍有幾強大啊嘛，係咪？咁如果我軍打輸嘅，咁就即係我會病啦。好啦，咁所以呢2個 topic 通常就會擺埋一齊嘅。咁當然啦，我哋點解你一開始要學啲微生物嘅生長要素咧？其實我唔係想學佢嘅生長要素，因為但係我要知道佢嘅生長要素之後，我先知道點樣可以去做消毒或者滅菌啦。大家應該知道分別啊，學消毒同滅菌。滅菌係真係可以殺死所有微生物，包括埋乜嘢啊？孢子係咪啊？最難殺死嘅孢子都係可以 remove 埋嘅。好啦，咁另外啦，一陣先翻去講個免疫嗰度啦。咁另外呢一課最尾咧都 touch 到少少嘅院內感染嘅。咁當然啦，你哋真正點樣去預防院內感染就係咧，你哋啲 practical 嘅科會教啦。咁但係我哋呢度都你要知道啊，院內感染有啲咩唔同嘅類型咧咁樣。所以我哋翻去頭先你見到好多字嗰個 content 度啦。好，一開始先，咁就係我哋頭先有提到一啲消滅微生物嘅方法啦。我印象中功課應該都有問過你唔同嘅唔記得消毒嘅滅菌法啦咁樣。咁大家應該仲記得啊，其實消毒滅菌法其實可以係物理性嘅，即係一係就熱啦，一係就係輻射啦，係咪？亦都可以係化學物質，係啦，又或者食藥咯，係咪？好啦，咁如果係講細菌嘅話，對付細菌嘅就係抗生素啦，抗生素淨係對付細菌嘅就嚇，記住啊嚇！你唔好無端端，我唔知會唔會有條咁嘅題目㗎，你就同我寫話抗生素就可以醫流感啊嚇，流感係病毒嚟嘅，咁就應該要抗病毒劑關就係抗生素。好啦，咁但係無論抗生素或者係抗病毒藥物都好啦，即係一啲抗菌嘅藥物啦，其實而家都有個問題嘅，就係抗藥性，係啦。咁所以咁點解佢哋會產生抗藥性咧？即係嗰隻細菌啦，就假設講抗生素，細菌點解無端端咁叻可以令到隻藥殺唔死佢咧？原來得嘅喎，佢哋有啲咩機制咧？好啦，咁然後就係我哋頭先有提到敵軍有幾強大啦，係咪？敵軍有幾強大咧？其實除咗睇佢嘅數量之外咧，仲睇佢有幾所謂嘅幾毒啊！好啦，咁於是乎，如果睇佢有幾毒嘅話咧，我哋又用翻細菌做例子啊。細菌好多時咧都會有毒素嘅，毒素分2種，外毒素同內毒素。而家分唔分到有咩分別啊？分唔分到啊？外毒素係真係細菌佢哋新陳代謝所整出嚟嘅毒素嘅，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係啦，即係例如可以係一啲
如果係一啲感染腸道嘅細菌，佢一啲係有啲腸嘅毒素啦，又或者係美容嘅 Botox 係咪啊？肉毒桿菌毒素啦，神經毒素嚟嘅，有唔同種類嘅。但係如果內毒素咧，其實係講緊個細菌嗰個細胞壁上面嘅某一種 component 叫做 LPS， 中文唔記得係啊，叫 LPS。咁咧佢就係內毒素啦，係細菌佢個結構上嘅一個組織一個 component 嚟嘅。咁所以大家要知道要識得分啦，外毒素、內毒素會有啲咩分別啦。咁然後我哋講緊啦，咁如果佢係真係可以治病嘅，佢點解可以整病我哋咧？咁其實我哋呢個病嘅傳染病嘅鐵三角，除咗個感染源即係嗰個病菌啦，無論係細菌好、病毒好、寄生蟲都好啦，咁仲一定有宿主啦，係咪？即係個 victim 啦，個受害者啦。咁但係個感染源無端端點樣可以去宿主度咧？經過個環境，咁呢啲就係所謂嘅唔同嘅傳染途徑啦。咁所以你哋都要知道，雖然我頭先一開波話其實我哋啲科唔係 focus on 病，但係你喺份卷度見到有病名唔好話我，因為咁你都要知道例如流感咁先算啦，流感係一個病名啦，係咪？流行性感冒啦，咁佢係一個病名啦，咁但係你都要知佢個傳染途徑㗎，係咪？可以係飛沫傳播，可以空氣傳播，咁所以唔同嘅病你要知道佢點樣傳染，你先知道點樣預防㗎嘛。呢個都係101呢一課會學嘅嘢啦。好啦，咁然後啦，咁有敵軍自然就有我軍㗎啦，我軍即係我嘅免疫系統啦。咁其實我哋嘅免疫系統最基本嘅就係唔係自己人就係敵人。咁我點樣認係唔係自己人咧？就認抗原啦，係咪？我認呢嚿嘢佢上面嗰嚿蛋白或者糖蛋白就係所謂嘅抗原啦，係咪我自己嘅？唔係自己就敵人，我就派兵攻打佢。咁我哋有唔同嘅兵嘅，我哋可以有 T 細胞，係咪？又或者我哋可以有 T 細胞所分泌嘅抗體，咁呢啲都係我哋嘅兵啦。咁但係 before 我哋有啲兵之前咧，其實我哋有3道屏障啦，成個免疫系統有3道防線啦。咁所以你哋要知道頭2道防線咧係非特異性嘅，即係無差別攻擊。總之唔係自己人，我就係同一個攻擊方法㗎啦。無論係第1道防線嘅皮膚唔俾佢入嚟又好啊，正常菌蟲去霸住晒啲位，霸住個地盤，令到佢入侵唔到又好啊。又或者去到第2道防線嘅一啲發炎反應啊、補體作用啊呢啲，咁都係一啲非特異性嘅。好啦，咁所以大家要知道第1、第2、第3道防線其實分別有啲咩內容。咁第3道防線嘅內容，一係就 B 細胞，一係就 T 細胞，咁即係體液性細胞性免疫啦。好啦，咁如果係講緊 B 細胞嘅話，我頭先話會分泌抗體啊嘛，有幾多種唔同嘅抗體啊？你識嘅，有咩特別咧？係啦，即係我有你有學過 IgE 有咩特別咧？IgE 通常同敏感相關嘅。你又學過 IgA 喎，IgA 有咩特別咧？IgA 通常有啲分泌物揾到嘅，例如母乳啊、口水啊等等。咁呢個你要有個認知啦，即係唔同嘅抗體佢有咩特點啦。好啦，咁然後你哋應該都有提到所謂嘅初級、次級免疫反應，其實就係一個應用嚟嘅。我哋應用到所謂嘅初級、次級免疫反應咧，於是乎就製造咗疫苗啦。因為初級免疫反應係講緊咩啊？講緊我哋嘅免疫系統第一次見到呢一隻嘢，唔知道點樣攻打佢，咁所以我哋要個時間去適應，通常可能講緊3個禮拜㗎。咁喺呢個3個禮拜入邊咧，如果佢真係一個真正嘅細菌或者病毒，佢有機會整病我嘅。咁但係唔係咯喎，去到第2次再見到佢嘅話咧，就有一件事發生咗啦，就係我哋免疫系統非常小氣，有本小氣簿掹住嘅。第2次見到佢嘅時候，我就會即刻喺本小氣簿度揾翻佢出嚟，然後我已經知道我上次點樣攻打佢，我就可以即刻有反應啦，就會有一個更快、更強嘅免疫反應啦。好啦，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初級、次級啦，咁有個認知啦。好啦，另外就係最後啦，院內感染，我哋就唔係要睇預防方法，
因為呢個係你 practical 個科實際操作要做出嚟嘅。但係我淨係想你知道有啲咩唔同類型，邊3種唔同類型嘅院內感染，外源性，即係我喺外來度感染到嘅，例如可能係假設我係個醫院入面嘅 patient 先算啦，咁可能係個醫生揩到啲菌啊，個 visitor 即係個探訪者揩到啲菌啊，喺個環境度揩到啲菌啊，外源性咯。內源性即係嗰個微生物本身喺我身上寄居嘅，只不過今次因為我係一個 patient 啊嘛，我可能我當我做完 OT 咁先算啦，咁即係做完 operation 咁先算啦，咁可能有傷口喎，係咪？我嘅免疫能力又渣咗喎，咁於是乎啲微生物咪更加有容易入侵到我咯，同埋我免疫渣咗咪生得咁快咯，咁所以就係一個所謂內源性感染，個微生物嘅來源係自己嚟嘅。或者醫源性啦，醫源性就係講緊係可能即係一啲醫療嘅消毒程序啊，或者藥物嘅消毒程序做得唔好，有 contamination 而產生到感染啦。咁呢個就係所謂唔同嘅感染類型啦。好啦，去到呢度，有冇咩特別嘅問題 ？Past paper 冇咯，我哋 school 係冇 past paper。好，我要講嘅就講晒啦，而家會答埋 Q&A 嘅問題啦，咁所以你哋有問題可以留低問啦。如果冇嘅話咧，我開多次 I attend， 記住 take 咗 attendance 先好走啦。功課會唔會出？我頭先有講過啦。其實啲內容係即係我一定會出翻，一定唔會搬字過紙同一條問法問翻嘅。咁但係其實有機會啲內容你係需要知嘅。加多一句，唔好走住。加多一句，頭先同學放 break 嘅時候提醒咗我想提大家咧，你有40條 MC 㗎嘛，係咪 ？MC 最重要嘅係撚清楚每一隻字，因為你可能快眼得滯睇錯咗或者睇漏咗一隻字咧，就會令到你揀錯答案㗎嘛。咁所以 MCC 係要撚清楚每一隻字。補習課練習嘅答案係應該你哋上堂係有講嘅，咁所以係唔會再 release 嘅，唔會再 release 嘅。哇！呢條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啊！我點樣答你好啊？佢講嘅，你講大聲啲，我冇講過嘢。我哋 school 冇 past paper 啦，講咗，啱日聽啱開咗啦。呢個冇得講啦，我頭先要講嘅都講晒啦。你答 MC 夠唔夠合格？40條 MC 你40條都答啱晒，咪可以合格咯。係啊，分別功課同埋考試都有40分以上就合格嘅。呢個你揾同學答你啊！我相信有啲好醒嘅同學識得答你㗎，我答唔到。好，有問題可以留低問啦，我會繼續喺度嘅。如果冇問題。